弟兄姊妹、新朋友，早晨。咁咧，我嘅分享咧就係話，我參加咗呢個婚姻祝福棒之後咧，我都會成日翻屋企唱呢首嘅，即係呢首粵曲嘅詩歌好好聽嘅，因為我以前都會有唱下粵曲嘅詩歌嘅，咁咧即係好容易上口啊！呢首歌係咪啊？咁我就先幾日咧，我腳板底好痛啊，因為我有筋膜炎嘅。你知道腳板底好痛咧，踩落去嘅時候咪好辛苦嘅。你唔想踩落地個，尤其是朝早起身咧，你係唔想踩落地。一踩落去咧，隻腳唔係你嘅。咁咧，咁我就起身，我就攞嗰啲短棒啊，咁樣刮佢。我刮咗幾次之後咧，就唱佢歡欣，心裏感謝神咁樣。哇！我一路唱一路喺度做咧，咁我漸漸開始就舒服啦。因為我仲要照顧一個90幾歲嘅老豆啊嘛。如果我隻腳痛，我點照顧佢咧？咁我咪不停咁樣喺度唱嗰首歌，不停咁樣喺度感謝神醫治我啊咁樣。好在神真係聽我嘅禱告喎。咁醫治我之後，咁我咪可以漸漸可以起身去煮早餐俾我老豆食。食咗早餐之後咧，我老豆要翻學噶嘛，咁我又要行出街嘅喎。咁我唔可以唔行出去噶嘛，因為冇人幫我手照顧我老豆噶嘛。咁我咪一路行一路感謝神，你醫治我可以照顧我老豆，真係因為要自己一個人照顧我老豆個責任好重啊，好辛苦啊。但係我又要扶住佢喎，我唔扶住佢，我又驚佢跌親喎。所以咧，好感謝神，因為神聽禱告嘅，只要我哋真心真意去祈禱，交託俾神，神一定會醫治我哋，同埋幫助我哋啦，可以將我哋嘅信仰交託俾神啦。咁係啦，我都希望好似聖經話，主耶穌話你一個人信耶穌，你一家人都可以得救。我都希望我嘅家人都可以得救。感謝主。